叱咤樂壇生力軍男歌手銀獎。呢位朋友仔咧喺做新人之前，其實就已經入行做幕後㗎啦，寫過好多歌俾人，才華一定有嘅，爭在幾時有人見到嘅啫。今年有位監製唔單止睇到佢，仲願意睇實佢，好似爸爸一樣睇住佢，照顧佢。呢位仔仔由幕後做到幕前呢，呢位爸爸 Edward 就由監製做埋佢經理人。難先要你做，因為難得佢睇到。上嚟呢個台話佢知，佢絕對冇睇錯人。Edwin Tong 上榜歌包括《生命改變髮型》、《會痕癢的印記》、《霧氣上的字》。今年3首歌都係佢自己曲編監，恭喜你 Edwin。 Thank you。Hello， 大家好，我係 Edwin Tong。多謝商業電台，多謝叱咤903，多謝各位 DJ。第一個人要多謝嘅係 Eric Chan， 多謝你太多啦，在心中。跟住我要多謝今年陪我一齊做好多嘢嘅團隊，包括CC， 包括 Stella， 包括幫我做好多 creative direction 嘅 Sandy Natalie。跟住我要多謝今年有好多同我合作過嘅伙伴們，尤其係用過我嘅歌嘅歌手們，因為我好珍惜有你哋令到我嘅音樂可以有多一個渠道俾更加多人聽到。所以我嚟緊呢一年會繼續寫多啲歌，寫多啲作品俾大家聽。最後多謝支持 Edwin Tong 嘅樂迷朋友們，多謝我屋企人，多謝神 ，Thank you。